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航仔啊。咁今期航仔嚟到嘅咧，就係我哋惠陽中心區啦。咁呢邊呢個商業咧係非常之完善嘅。咁接翻落嚟咧，帶大家睇翻嘅樓盤咧，就係我哋身後呢個樓盤啦。咁而家揾咗套咧係33個方複式嘅，做翻成一房一廳啊。咁而且依家嘅價格真係屬於平真係好平16萬8就可以攞低啦。同樣佢帶埋我哋呢個裝修嘅咁裝修嘅咧保養係非常之 OK 嘅基本上唔使執啦但係咧要搞下衛生，到時候叫翻個阿姨過翻嚟搞翻個衛生就得啦直接可以拎包入住嘅。咁到時候自己再配啲我哋呢個家私家電就 OK 啦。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呢個地理位置啦，真係非常之 OK，中心嘅地段。咁我哋對面啦，就係我哋天虹超市。咁我哋天虹超市咧，食食飲飲呢啲咧，全部都係有埋嘅。咁呢個商業咧係非常之大嘅。咁我哋呢旁邊咧，都有翻我哋呢個大大細細嘅呢個商業啦。咁同樣啦，往我哋南面行咧，大概100米左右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成業一中心啦。咁樓下啦，食食飲飲奶茶店呢啲全部都係有埋嘅。咁對面啦，就係我哋呢邊呢個區政府啦。對面仲有翻我哋呢邊呢個四正廣場呢啲商業同埋我哋 CBD 中心，全部都係擺埋呢度嘅。咁沿住我哋呢條路落翻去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呢邊呢個半島公園啦，同埋我哋呢邊呢個體育館嗰啲全部都係嗰邊環境咧都係好靚好正嘅。咁沿住我哋西面落翻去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呢邊呢個沙田地鐵站啦。咁我哋門前啦都有翻我哋呢邊係公交車站嘅，坐翻 M425就可以直達沙田地鐵口。咁呢邊過翻去大概都係廿幾分鐘左右啦。如果搭翻呢個網約車咧，大概都係十幾分鐘、15分鐘到18分鐘左右就可以到達啦。咁交通上邊啦，同埋商業上邊啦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同時啦，我哋醫療咧，咁前面少少就有翻我哋呢邊係呢個三和醫院，咁都係為咗我哋呢個身體保駕護航啦。真係 OK 掂，所以話都係屬於呢種大型嘅醫院嚟嘅，真係 OK 掂水嘅。嗰啲醫療配套嗰啲全部都係完善嘅。咁大家買喺呢度咧，講真嗰句方便，買喺呢度住翻，體驗感咧係非常之強嘅。買嘢所有嘢都係 OK 嘅。咁行仔唔講埋咁多，帶翻大家睇翻我哋呢個屋苑先啦。咁而家行仔就嚟到呢套屋苑啦。咁呢套屋苑咧，講真嗰句啦，戶型咧真係唔錯嘅。都係非常之 OK 啦。咁大家可以睇翻入翻門之後咧，我哋左手邊呢塊咧就可以坐埋我哋呢個餐廳嘅位置嘅。咁再過翻嚟呢個角度啦，就坐翻我哋呢邊呢個客廳啦。咁呢個客廳咧都係方方正正嘅喎。都唔會感覺細，而且咧採光咧都係有翻嘅。咁到時候咧呢邊咧都可以推翻出去嘅。嗰邊上邊樓下都係要搞翻推翻出去嘅。咁到時候我哋都可以搞埋。但係要上邊嗰戶頭嘅人咧裝修嘅時候搞嘅。咁再過翻嚟呢邊啦。就係我哋呢邊呢個房間。咁呢個房間咧都係好大下。咁依家咧就做翻咗有空調嘅。咁之前呢套房咧係有做翻個出租啦，但係依家咧就冇租噶啦。大概都要成年啦。呢套屋苑咧都冇住翻個人嘅。咁衛生到時候咧都要執下，咁成個屋苑咧都要執下。咁我哋呢個房間咧同樣都唔細啦，到時候呢邊咧就可以坐埋我哋呢個衣櫃嘅位置，直接坐翻到頂呢種定制櫃。咁出翻嚟呢邊啦，就係我哋呢邊呢個廚房。咁我哋廚房嘅空間嚟講咧都係 OK 嘅，到時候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坐翻個躺門啦，或者唔坐都得。咁我哋雪櫃位置係擺喺呢個位置噶。咁呢塊啦就係我哋呢個廚房嘅位置，到時候咧我哋呢個咧就可以做翻個灶頭啦。咁我哋都係可以使用天然氣嘅。
咁到時候我哋開通下就得啦，或者成個廚房到時候我哋都做埋呢個定置櫃，直接做翻到頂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衛生間，咁呢個衛生間嚟講咧空間都係幾大下嘅。咁依家燈咧就壞咗啦，咁我哋呢個燈係壞咗啦，咁呢個位置咧就有做翻我哋呢個收陽台，雖然唔大啦，但係擺埋我哋洗衣機或者放翻啲雜物咧都係 O K 嘅。咁而家用翻嘅咧就係我哋呢個電熱水器，到時候咧都可以做埋我哋呢個天然氣嘅，都係 O K 掂水嘅。咁我哋呢個屋苑講真嗰句咧，戶型嚟講咧真係冇得嫌。咁而家賣嘅價格咧都係平嘅，17.8萬就可以攞低啦。但係咧都要自己執下，而且呢個位置咧真係 O K 掂水，環境咧周圍咧配套咧真係 O K 嘅。住翻喺呢度最主要咧就方便，交通方便，商業方便，咩都方便。咁大家如果睇到呢套房OK 覺得啱嘅咧，就可以過翻嚟睇一睇，望一望，實地過翻嚟考察下，睇翻下周圍嘅呢個環境，睇翻下呢套房屋嘅質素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行仔咧都係唔會收任何呢個費用嘅，車接車送，好嗎？咁呢期視頻啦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行仔咧，幫行仔點翻個關注，同埋咧點翻個 like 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